Hello， 大家好，歡迎乘搭漢寶鐵路，我係 Baron。我哋今日咧就係漢寶鐵路嘅第115集，就係介紹馬鞍山站。我哋而家就喺恆安站嘅 A 出口呢邊，我哋而家就即係出發啦。OK。往泥涌，列車即將到達，請先讓車上乘客落車。前往泥涌的列車即將到達，請先讓車上的乘客下車。 The train to Naichung is arriving. Please let passengers exit first. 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閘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gates. 下一站馬鞍山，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下一站馬鞍山，左邊的車門將會打開。 Next station, Ma On Shan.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 請勿靠近閘門，請不要靠近閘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platform gates. 咁我哋而家就嚟到馬鞍山站啦，咁同其他馬鞍山線嘅車站一樣，咁都係2號月台往泥涌，1號月台往屯門南嘅。咁我哋而家喺往泥涌方向嘅車頭，所以趕咗呢邊先。咁呢邊就有個要 permit 嘅位啊，即係咯，唔識形容啊，大概就係咁咯。不過入到去嘅呢邊都一樣嘅。咁馬鞍山站就係以呢個紫色為呢個主色啦。呢度有一堆凳嘅，係啦，召喚專線咁樣啦。咁喺比較車頭嘅位就有一樓一電，咁就落去大堂嘅。咁呢邊咧就再前少少，就係有一條扶手梯上嚟，然之後亦都有條樓梯咁樣嘅，係啦。然之後月台中間一度就係 lift 啦，係啦，冇咩特別嘅一部 lift，都有燈咯。然之後嚟到之前馬鞍山線4卡轉8卡係擴建部分啦，咁呢個咧就起晒所有嘢之後，發現呢條緊急樓梯係起唔到嘅，所以就整走咗條緊急樓梯啊。咁呢度就係我哋起到出嚟嘅緊急樓梯，帶大家行下先。係啊，轉對頭暈嘅呢個係。上翻去先，然之後去到月台尾呢一邊，就一樣都係有呢啲緊急嘅空間啦，都係要 permit 先入到嘅。
都幾闊嘅咁呢個位。我哋而家落去大堂啦。咁落到嚟大堂其實就唔係好多嘢講嘅啫，馬鞍山站嘅大堂，因為真係好細嘅馬鞍山站個大堂。咁呢一邊就有3間商鋪啦，然之後嚟到呢度就係廁所。嚟到呢度就係廁所，咁呢度咧就係男廁啊，呢度係殘廁啊，呢度係女廁啊。問好。咁我哋就嚟到廁所呢一邊啦，咁男廁就係呢個啦，殘廁就係呢度入嚟呢一邊啦，女廁就係呢度入去嘅。咁呢邊過嚟咧就係、一啲唔知嚟做咩嘅位嘅，最吉嘅佢係行過嚟大堂中間呢度就有個客務中心，僆仔打爛嘢喎你。客務中心啦，有個中介龍喺入邊嘅。閘內部分基本上就係咁噶啦，然之後就要出閘噶啦。A 出口就係去馬鞍山廣場閘機啦。咁馬鞍山站啲閘區都幾特別嘅，佢係因為馬鞍山站啲出口係連接住附近嘅2個商場啦，然之後係以呢個天橋嘅方式去連接嘅。咁所以咧，佢啲閘區咧係直接起咗喺條天橋上面嘅，都幾特別嘅呢個。咁呢度就有補貼機啦，查票機啦，同埋呢個售票機啦。咁呢度出到嚟就有分兩邊嘅。咁我哋就冇起到呢個馬鞍山廣場出嚟啦。不過咧，佢係以呢個半圓形嘅方式去到連接住呢個馬鞍山廣場嘅，總之連接馬鞍山廣場啦。唔識中文啊，我而家過去對面啦，然之後我哋就咁去對面嘅期間咧，咁呢度都有4間吉鋪嘅，係啊，呢個就係 Tom's 包店，好啊，呢度就繼續係一堆閘機啊，然之後客務中心就喺度入嚟嘅，咁 B 出口就係去新港城中心，呢度就有售票機同埋查票機啊。就有補貼機，咁馬鞍山就外觀就係咁嘅，架空㗎啦，佢地面嗰層係真係唔知做咩嘅喎，係咯，唔知係起到咁啦，總之個外觀。好啦，咁馬鞍山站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先啦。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然之後記得開鐘仔就可以隨時收到出片通知。我哋聽日就係會介紹烏溪沙站同埋泥涌站嘅擴建部分。咁多謝乘搭漢寶鐵路，我哋聽日翻嚟再見，拜拜。